翻嚟大灣區退休，諗住幾十萬買一個現樓，又要有商場，又要有鐵路，咁呢條片一定幫到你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南頭站嚇，我哋3個字咧可以翻到我哋廣州南站嘅。咁隔離咧就係海亞繽紛城嘅商場啦，開咗業㗎啦已經。咁啊跟住有個5星級酒店啦嚇。咁然之後咧今日介紹樓盤咧，海亞繽紛城就喺商場上蓋嘅現樓啦。咁而家咧36萬8總價，咁就買到個1房有個露台嘅現樓，2房單位通天然氣都係講緊44萬嘅啫嚇，冇聽錯，44萬總價買個2房通天然氣。有緊廚嘅，可以明火煮食、文水文電嘅公寓嚇，咁啊仲要係現樓嚟嘅，即買即收樓。大家好，我係康華肥，今日嚟到我哋中山嘅海亞繽紛城啦。呢度位於我哋南頭嘅，咁我後面咧就係南頭站嚇。咁今日介紹嘅樓盤咧就海亞繽紛城啦。咁有時啲客話：喂，我退休諗住攞幾十萬出嚟，即係攞嚟消費，買個自己啱用嘅地方嚇，攞嚟落腳嘅。咁呢個盤咧好適合你啦，一定要睇一睇啦嚇。咁我哋屋企樓下咧亦都有樣樣巴士咧返深圳嘅，包括去深圳灣口岸啦、福田口岸啦，咁啊都可以去得到㗎嚇，大概個半鐘頭車程到啦。咁啊車費咧可能係30零蚊就可以到達㗎啦。咁我哋一齊了解項目資料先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個地區位置先。樓盤海亞繽紛城咧，位於我哋中山嘅南頭嘅。咁我哋隔離咧就係南頭嘅輕軌站啦。咁我哋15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廣州南站啊，然之後可以高鐵翻香港啦。咁亦都有巴士嘅，翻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啦，或者翻我哋嘅深圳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周邊嘅話，樓下就已經係商場啦。海亞繽紛城商場已經開業㗎啦嚇。咁我哋睇下而家在售情況先。嗱，呢度好清楚見到個交通線路圖啦嚇，咁我哋可以喺深圳往返樓盤啦嚇，咁啊上車點咧可以前海灣地鐵站啦、深圳灣口岸啦，同埋呢個福田口岸都可以嚇，咁就翻到嚟我哋嘅售樓部門口嘅，即係屋企樓下啦，咁啊班次有10點啊、12點半啊、7點半啊，同埋呢個即係7點半嘅夜晚嚇，咁另外咧我哋港珠澳大橋咧亦都可以翻到屋企樓下嘅嚇，咁啊高鐵嘅話咧我哋咧就可以喺南頭站搭16分鐘嘅城軌啦，去到廣州南站之後咧就翻西九嘅，交通都好方便嘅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模型先。咁樓盤咧位於我哋南頭站隔離嘅。咁呢個商場海亞繽紛城咧，基本上都開得七七八八㗎啦嚇。咁啊，商場有60萬方嘅。咁成個體量咧，成個樓盤有120萬方啊。咁而家在售咧就係第9棟啦。第9棟揀咗間2房明火煮食嚇，一陣間會上去實體樓拍嘅。44萬總價，一陣間去嗰度拍㗎啦嚇，樓層都可以嘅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商場咧有超市啦、麥當勞啦、茶飲店一紮啦嚇，咁啊都開晒㗎啦。咁嚟緊嗰度咧有個冰雪世界啊，室內嘅滑雪場嘅，就喺嗰個位置嚇。而家鋪緊啲玻璃嚇，咁啊跟住另外全場最平嗰間1房嚇，1房有露台嘅咧，就係鳳凰樓層啦，靚啊，36萬9啊，喺4棟嘅29樓向北嚇，一陣間都會拍嘅。咁一望過嚟向南嘅，向南就非常之開揚，大家都可以預視到下個景觀係非常之好嘅。樓下啲臨街商鋪都開晒㗎啦嚇，咁啊其他棟數1、2、3，即係呢度有6棟樓嘛，啊而家賣緊呢個第4棟嚇，咁就一陣間會上去拍，咁啊有向北嗰間係全場最平啦，咁啊鳳凰樓啦，另外向南嘅景觀非常之靚啦，咁啊如果錢唔係問題嘅話咧，就可以買向南嘅，一陣間都會拍攝呢個實體景觀嘅。另外咧呢度有個大積嘅，咁一陣間會上去拍就係77平方嘅2房。緊廚可以明火煮食，咁如果想要更加舒適度高嘅話咧，就揀翻個77平方啦。咁啊頭先我講嗰個2房緊廚咧，可以明火煮食咧，就啱啱就係呢個第9號樓嘅，一陣間會上去拍。咁如果想低總價入場，又要2房又要可以明火煮食咧，可以留意呢個。咁一陣間會上實體樓拍攝嘅，精裝現樓，即買即收樓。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上樓上睇下啦。好，又嚟到最近我哋南頭站嘅我哋第9棟啦。咁9棟有間54平方2房有露台啊，全場最平嘅2房嚇，最通天然氣可以明火煮食嘅。咁啊現樓即買即收樓㗎啦。咁第9棟咧佢就同嗰個商場咧駁住㗎嚇。咁同埋咧我哋呢度亦都係去南頭站比較近。咁平時咧業主咧就喺呢度掃面啦嚇，掃面嗰就可以翻屋企啦嚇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咧就上去17樓度睇下啦。入咗嚟之後咧，咁就有4部係客 lift，1部係貨 lift， 5梯17伙嘅。咁啊，而家最平嗰間2房又要通天然氣嘅話咧，就係13樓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下啦嚇。咁你見到呢度頂樓咧，最高係30樓啊。咁我哋而家呢間最平係13樓嗱，撳唔到，因為咧其實係需要有呢個電梯嘅拍卡咧，先至可以咧撳翻嗰個 lift 嘅。如果唔係，你係控制唔到嗰個電梯嘅嚇。OK，咁電梯係用日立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下啦。
咁呢間咧就兩房之中又要有明火煮食最平嘅啦，喺9棟嘅13樓嚇，1307嚇。咁希望出咗片嘅時候咧，呢間仲未賣嚇，仲喺度嚇。咁呢度咧入門口咧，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現樓嚟㗎啦，眼見即所得嚇，空間可以嘅，係冇窗，公寓冇窗正常啊，問水問電啊。咁呢邊有間房啊，順住去啦。呢間房主人房啦，大概係7個方度嚇，亦都有個飄張台。呢個方向咧就係同個露台一樣啊，向北嘅，向北。OK， 嗱冷氣機嘅主機擺喺出邊啊嚇，有位置㗎啦。咁隔離係嗰個城軌嗰條路軌啦嚇，入住率咧好高啊嚇，我而家見到都係即係晾晒衫咁樣嚇，單邊位先至會通燃氣㗎嚇，其他中間嗰啲咧就要用電嘅熱水爐，即係中間其他單位面積單位嚇。咁呢度咧就客廳開間咧睇下先，2.88成個深度咧4.19嘅嚇 ，OK。咁呢度亦都係有個細房啦，可以做書房嚇。咁呢度係個露台。咁我哋睇到個廚房先嚇，兩口之住 OK 啦。嗱，呢度係通天然氣，有個緊廚啦，雪櫃位喺呢度啦，啊幾好喎，唔使擺出廳啊。上下櫃都做好咗啦嚇。咁洗菜盤就細咗少少，啊後期收樓可能自己改一改佢加翻大啦，自己做嚇。咁呢個方向咧，北跟住呢邊東喎，係主露台向北啊嘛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南頭站啦。咁行條嗰個有升降機嘅係啦，咁啊上去就係南頭站啦。我哋呢度14分鐘就可以翻我哋嘅廣州南站嚇，都方便嘅。咁然之後搭高鐵翻西九啦嚇。OK， 好，跟住睇下呢個細房書房啦嚇。有客人嚟嘅時候可以咁樣去招呼佢，或者做茶室都得嚇。咁呢度咧可以擺洗衣機，咁呢度更加可以睇到嗰個入住率啦，密密麻麻嘅住滿晒人嚇。我哋眼前呢個係第8棟，我哋而家喺第9棟，又要通天然氣，又要兩房啦，全場咧最平就係呢一間啦嚇，呢個向北嘅。咁啊商場喺另外一邊，咦咁樣望啊幾舒服喎，咁樣望係開揚嘅喎。咁報翻個價錢先，咁呢個咧就係54平方9棟嘅54方，呢個單邊位嚇，一層有4間嘅，不過最平係呢間兩房啦，咁就44萬，咁啊首期3成嘅，中山都一樣3成首期，咁啊13萬首期，月供10年就係3000蚊一個月嚇。咁我哋睇埋其他棟數啦。好啦，咁啱啱睇完第9棟啦，咁而家咧就我哋去睇第4棟啊，在售呢度咧就第4棟有間最平嘅。咁就望翻內園景向北嘅39平方一房嚇，36萬9千蚊。咁呢度咧第4棟就係5梯有19個嘅，跟住就係29樓嗰間向北係全場最平㗎啦。上次我拍嘅時候都冇呢間嘅，上次最平嗰間係39萬啊，嗰間仲要4樓添。咁呢間就北向啦。咁啊呢度我哋入戶大堂嚇，咁哇冷氣啊，跟住咧呢度咧就喺度搭 lift 啦，有一部貨 lift，有4部客 lift 嘅。咁我哋而家先上去睇呢個29樓先。好，上到嚟呢個係4棟29樓，咁呢個5梯有19戶嘅。咁呢個咧係全場最平嘅呢個29樓嚇，咁啊39平方嘅一房嚇，咁啊實體拍攝㗎啦，眼見即所得。咁呢個咧就入門口之後呢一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嚇 ，OK 嘅，洗面盤洗咗少少啫。鏡櫃做好晒，咁就冇窗嚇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客廳嚇，客廳開間咧就有2.49乘呢個成個闊度嚇，4.7米。咁啊開放式廚房嚇，開放廚房 OK 啦。有埋個鞋櫃嘅添，因為呢個現樓嚟㗎啦。上次我拍咧係有間4樓39萬最平嗱，今次我炸型啦，我話喂點解人哋留言話有啲36萬嘅喎，其他經紀佢話。我拍嗰日真係冇，而家我今日嚟到咧又有啦，真係彈出彈入啊！嗱，如果呢條視頻出咗之後咧，你問我冇賣咗都係正常嘅，不過唔緊要，留咗電話號碼，一有新嘢我通知你嚇。嗱，呢個一房嘅方方正正，冇飄窗台位啊，全落地嘅採光。咁呢個方向咧係向北嘅，向南咧同一個面積咧就要39萬啦嚇，一陣間落去拍睇下。不過呢個最平，東北方向。嗱，呢個4棟啊嘛，咁我哋望翻後邊啦，呢度1、2、3座都賣晒㗎啦，呢個1座嚇，呢個第2棟嚇，咁我哋內園咧都幾大嘅嚇，幾闊嘅
OK，咁啊開揚嘅，而家喺29樓嚇，唔係頂樓嚟㗎。你見到我哋都未過前面嚇。咁啊出邊呢個露台都幾寬闊嘅，洗衣機都係擺喺呢度啦嚇。好，咁啊再睇翻成間屋嘅情況，即係眼見即所得啦嚇。咁啊天花做好咗，有個吸頂燈啦嚇。好啦，都同大家報一報價錢嚇。呢個咧29樓向北呢間咧就全場最平㗎啦。39平方一房。36.9萬嚇，36萬9嚇，跟住咧就呢個如果租嘅話咧，而家市場租金成租價係1500蚊一個月嘅嚇，咁當然你要配翻啲家私電器啦，咁就我哋睇翻個向南嘅開揚嘅，咁就要39萬起步啦，咁我哋落去睇下啦。咁啱啱睇咗個全場最平嘅一房36萬9嚇，而家睇呢個係向南嘅，啱啱嗰個特價係向北㗎。即係如果對景觀有要求，錢又唔係問題嘅朋友咧，可以睇呢個嚇，又係39平方啊，一房正南向靚景，我哋一齊睇下啦。而家呢個咧就銷售緊嘅23樓嚇，23樓嘅實體拍攝。而家買邊間咧就睇邊間㗎啦嚇。咁啊銷售話呢間咧仲喺度嘅，呢間就39萬嚇，向南嘅。好，咁啊洗手間係咁啦，因為而家即買就即收樓㗎啦，就現狀交付㗎啦嚇。呢個係餐客廳，上面吊頂就無主燈，跟住呢度就係一個開放廚嚇，鞋櫃呢度門後面有鞋櫃 ，OK。好，咁就一個房嚇，一個房。嗱，呢個房好光猛啊，冇飄窗台啊嚇。前面一棟係一個寫字樓，一個咧就係一個5星級酒店嚟嘅嚇。OK，咁啊睇景觀啦，南向。哇！而家咁樣行出去都見到好開揚啦，方向又靚嚇。海馬繽紛城嘅商場咧有60萬平方嘅嚇。咁而家我哋見到綠油一片，大部分都開咗啦。咁呢度就係將來嗰個冰雪世界嚇，有室內滑雪場嘅。而家喺度鋪緊呢個玻璃嚇，跟住咧南頭站咧就喺嗰邊。咁啱啱第一個拍攝嗰個實體樓咧係單邊位兩房通天然氣咧就係第9棟嚇，第9棟嘅向北，即係望翻呢一邊嘅嚇，嗰間係最平，嗰間係44萬啊嘛，哇！真係不得了啊，嗰個價錢嚇，兩房緊廚，跟住就係咯，現樓幾好啊，樓下就商場，就係咁樣情況。咁如果啲朋友咧想要大面積咧，我哋睇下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如果大家係覺得頭先拍嘅單位咧都太細，想揾啲再大啲嘅面積咧嚇，銷售就揀咗間喺呢度10樓嘅77平方嘅兩房緊廚，可以通天然氣嘅嚇，即係明火煮食。咁呢度咧就餐客廳啦嚇，咁餐客廳呢個客廳開間3.16嘅，跟住成個進深咧就係5.7米，有露台嚇，呢度緊廚明火煮食嚇，通天然氣。洗菜盤咧仲要係呢個一個雙星盤嘅。不過我中意一個大嘅多啲，嗰度擺唔到個鑊嘅，我覺得嚇。跟住上下櫃都有啦，嗰個燃氣嘅即係煮食爐都有嘅嚇。呢個就係喺第4棟，咁就如果要通天然氣咧，就要買77平以上啦，有啲再大嘅，今日唔拍啦嚇。咁呢度有個露台嚇，跟住呢度有2間房嚇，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嚇。呢個露台咧都有1米嘅深度嚇，亦都好長嘅，通到去呢度。咁個燃氣爐咧擺喺出邊嚇，可以洗衣機都可以係擺喺呢度噶啦嚇，一個露台。咁啊見到我哋外邊啦，10樓都好開揚喎，我覺得嚇。咁啊，我哋呢度除咗樓下即係我哋海雅繽紛城商場之外咧，咁有啲小店嘅，小店梗係消費會平啲，再相宜啲啦嚇。咁啊來源唔錯啊，好即係幾寬闊嘅，幾休閒嘅，翻到嚟中山嚇寫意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啲房嘅情況啦。即係如果想要再舒適啲嘅，嗱呢個77平方真係好唔錯啊！咁啊現樓即買即收樓。好，咁呢個洗手間，然之後2間房都方正嘅，一間睇下。嗱呢個洗手間企缸可以啊嚇，係冇窗嘅，大部分公寓都冇窗嘅嚇。OK， 洗面盤嗰度細啲嚇，坐廁位嗱睇客房1先，客房呢度都有6個方喎，同埋好方正啊！呢啲係牆紙牆啲咩藝術漆啊？係啊，藝術漆嚟嘅。OK， 咁啊其他嗰啲係白牆啊，白油。OK， 跟住呢一邊啦。哦，頭先講應該係主人房啦，咁大嚇。呢個細房都唔細嘅，都有6個方度嚇。
呢一邊咧就全部白油，就冇嗰種藝術漆啦，同埋嗰個飄窗台細啲嚇，私隱度高啲。呢個罅景咁啊向北嘅，咁就係呢間銷售話呢間幾抵嘅嚇。咁同大家報翻價錢啦，呢個係第4棟嘅77平方嘅2房嚇，緊廚，咁呢個就60萬，而家就現成㗎啦，即買即收樓嚇。咁啊，佢有啲再大啲嘅，即今日就唔拍攝啦。咁我哋落去做翻總結先。而家呢個咧就54平方，擺咗家私電器嘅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用一個空鏡形式俾大家睇下，有時啲客話唔知點樣擺家私嚇。再睇埋呢個39平方嘅1房示範單位。好，而家喺屋苑樓下啦。咁除咗商場之外咧，我哋都有臨街嘅商鋪嘅。咁呢啲就當然個消費會相宜好多啦。咁對面呢啲係住宅嚟嘅，一早賣晒嘅。2016年開賣嘅，想當年咧就講緊12000-13000蚊1平方啦嚇。咁啊但係冇晒㗎啦，賣晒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剩翻啲貨尾咧就係公寓嚇，民水民電嘅嚇。咁就部分通燃氣。好，咁啊街鋪呢度都係藥房啊啲。哇！咁多地攤鋪你就知道，景冚嗰個租務狀況幾咁活躍嚇。咁啊，兩邊都開晒鋪㗎，滿鋪開業㗎呢度嚇。放租嘅話，你願意租啊，劈出嚟就有人租㗎啦嚇。咁啊喺呢個樹蔭度一路行一路做總結啦。咁如果諗住幾十萬總價，又要買現樓，又有商場，又要有鐵路，咁啊，因為我成日拍深圳㗎嘛。如果覺得深圳嘅總價都係貴咗啲嘅話咧，咁30零萬，頭先嗰間29樓鳳凰樓層嚇，因為佢頂樓係30樓啊嘛，咁佢而家29樓呢間向北咧都抵玩喎，36萬9，即係3到7萬啦，咁就可以到手噶啦嚇。咁發展商咧就有嗰個細面積1房咧係送1萬蚊嗰個家私嘅，咁如果你唔要咧可以折現嘅。我報個價錢咧係已經減埋落去㗎啦，因為如果2房咧佢就1.5萬，即係15000蚊嘅家私係會送嘅。咁啊唔建議咁做嘅，銷售話唔好等你嗰啲發展商家私啦，因為到時你收咗樓之後，你發現咧佢哋團購嘅會好耐嘅，不如折現啦。咁所以頭先報嘅價錢咧，全部都已經減晒呢啲折扣㗎啦嚇。咁啊仲有就發展商會有提供到1年嘅物業管理費會回贈翻俾業主嘅嚇，咁就係送管理費嚇，冇得折現嘅。咁但係如果經我哋公司成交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送翻3年物業管理費嚇，咁啊亦都可以自演嘅嚇。咁就有興趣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聯絡我哋嚇。咁或者上我哋荃灣南豐中心展廳度了解詳細資料啦，唔一定係深圳嘅，即係其實我哋公司咧成個大灣區都有做嘅。你話肇慶嘅話，我哋都有做嘅，肇慶係更加平啦嚇。攞呢個時間去買個空間啊，越遠就越平嚇，越遠就越大間，就係咁啊，個道理都一樣嘅，大家都明白㗎啦嚇。咁如果大家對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熒光幕上嘅電話號碼啦，攞詳細嘅資料嘅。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